甲米奧南嘅第2日，依家準備去七仔買啲早餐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向鏡湖進發。呢個就係傳説中嘅鏡湖，究竟有幾靚呢？換咗個地方，啱先嗰度太水啦。呢度有個好得人驚嘅嘢，呢個唔知咩嘢嚟嘅，幾得人驚你睇下。啊！行落去就係爬艇仔嘅。終於嚟到鏡湖啦，好驚下喎！打晒膠啊！啲水好清啊！呢度究竟係淡水定鹹水嚟嘅咧？哇！樹頭〜得唔得㗎？咁開發咧，睇嚟今晚係走唔到啊！露營就得㗎啦噃。好多人啊！依家，哇！好似狗仔溝咁喎，呢度。有嘅。即係冇嘢啦。水中嗰個。你咪話有4公里入去嘅咩？佢咪話。行過嗰邊行。啊！咩狀態啊？有冇可以？
即係咁樣啊？係啊，你咪可以咬住紙巾咯。啱先好快㗎，海落水。翻嚟冇嚟。我可以无伤通过。啊？喺嗰度飲杯嘢咯。咦，冇。你間要問佢幾個人？呢邊可以拍天空之鏡。哇！呢個咩嘢嚟㗎？表嚟㗎，咁靚嘅。哇！呢個咩事啊？好餓咩？咁嘈嘅？有冇嘈到拆天啊？係咪鸚鵡嚟㗎？海灘啱啱落幕，右邊嘅酒吧就啱啱開檔。今晚嚟呢度食飯啊！炸雞、牛肉、泰國米粉、泰國快餐，好似啲茶餐廳呢個茶呢個咩嚟㗎？呢個
個係燒雞髀，呢位小朋友好欣賞嗰只雞喎，佢裏邊唔知落咗啲咩香草落去㗎。係嘅，當地人咧同埋好多外國人都會中意嚟嘅。依家好似類似我哋嘅大排檔咁樣啦。咁我哋打開個餐單咧，就覺得哇，啲價格非常之親民，基本上都50-60蚊一個。一啲粉啊，好似嗱喺呢度呢啲薯片啊、剩啊，基本上都50-60蚊。50-60蚊泰銖啊！係啊，今日嘅餸就上晒啦，咁啊覺得總體嚟講都好 OK 嘅，好超值。下次有機會再試下類似呢個大排檔咯，真係好抵啊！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